大家好啊！咁咧，我係關山啦，而家咧係九間學校幼稚園部嘅校長。今日咧都好榮幸咧，可以喺呢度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咧，從教師咧到校長咧呢個嘅主題喎。我相信咧喺香港嘅幼教界咧，我哋基本上咧每一個嘅校長咧都係用優秀嘅教師咧嚟到一路晉升過嚟嘅。咁咧，所以咧可以做到校長咧係唔單止係一個職位嘅轉變啦。而且更加係一個思維啊、能力啊，同埋視野嘅提升啊。咁所以咧，我今日都希望啦，自己能夠用呢30分鐘咧，就等我等陣先，我睇我撳唔到個 PowerPoint，sorry 啊。好，咁咧就今日咧用30分鐘啦，嚟同大家咧就講呢3個方向啦，都係如何咧從一個班級嘅老師到學校嘅領導啊，從個人嘅教學到團隊嘅管理，從課程嘅執行咧到規劃策略嘅規劃。首先咧，第一個就係角色嘅轉變喎。咁其實咧，我哋一定要知道咧，作為一個老師咧，我哋會係專注去教好一個小朋友，但係作為校長咧，係一個要建立一間好嘅學校，所以我哋自己即係做校長嘅時候咧，一定要有呢個嘅理解，係非常之唔同嘅角度去到理解呢一件事情咯，係完全兩個角色。因為作為老師，我自己作為老師嗰陣時，焦點都係我自己班裏邊嘅小朋友啊，學校要帶咩課程嘅時候，咁我就要好用心咁樣去到因應學校要我哋去到做嘅一啲個課程，我係點樣去到設計一啲個活動啊，俾小朋友去學到嘢啊，又或者佢玩得開心，好細心咁觀察佢能唔能夠去佢如何去成長。咁除咗係同家長去到交代之外，其實都係希望能夠可以教好每一個嘅小朋友咯。咁至於做校長，咁成個焦點就唔同晒。我要去面對嘅係可能幾百個小朋友啊，幾十個老師啊，校董會啊，EDB 啊，甚至乎係其他嘅唔同嘅學校嘅校長啊，中小幼嘅校長啊，咁其實係成個角色啊，成個焦點都唔同晒。咁要去到諗點樣幫到自己間學校可以持續發展啊？點樣去建立到一個團體啊，一個團隊，唔係淨係自己去做。如何令到我哋咧成個 team 咧，我哋都係能夠同心嚟到去到達至一個嘅目標。咁同真係埋手苦幹去做一個嘅自己嘅課程係好唔一樣。所以呢個過程咧就係由做係去到帶領人去做嘅一個過程嚟嘅。咁所以咧，我哋要理解一啲嘅即係喺香港裏邊，我哋有好多嘅挑戰。首先，我哋要去望下一啲嘅政策嘅要求，幼稚園教育計劃底下個資助嘅模式啊，嗰個嘅師生比例嘅要求啊，又或者我哋要面對質素評核。相信就算唔係我哋校長，大家老師都明白喺質素評核裏邊，我哋係要預備得。我哋希望將最真實、學校最美好嘅樣嚟到呈現到，等人哋知道我哋學校係我哋一路用心去做緊一啲咁咩嘢事情。另外就係要跟住校本，我哋自己有冇理解個課程，我哋點樣去發展啊？我自己嘅團隊裏邊教每一個教師嘅專業發展，以至到能夠喺團隊裏邊每一個人，我哋都係能夠可以善用到大家嘅才幹，使到大家有能力感、有歸屬感。另外，我哋亦都係要面對住家長啊，或者係即係因為而家個資訊科技好發達啦，個個家長咧基本上就有好多唔同嘅群組。其實係對於佢哋點樣去睇一間學校，個要求就又唔同咗。可能佢哋係會有好多嘅資訊去到比較，去到睇學校係點。另外就係因為而家辦學團體亦都有營運嘅壓力，而家資助模式唔同咗，可能我哋少幾個學生嘅話，我哋可能就會帶嚟咗一堆嘅虧蝕。咁其實有機會係虧蝕到係唔夠錢出糧，都有咁樣嘅危機喺度嘅喎。咁所以收生呢一方面係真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壓力啦。另外就係教師嘅工作量嘅平衡，因為而家喺呢個世代唔係淨係教師或者一個教師能夠留喺一個機構嗰度，可能講10年啊、10幾年啊，其實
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因為實在太多嘅新生嘅職業啊，或者係佢哋可以有好多自己自由嘅空間嘅底下，亦都能夠謀到生嘅方式，未必係能夠願意係長時間去到浸入喺一個嘅職業嘅裏邊。咁所以呢個係我哋要睇呢一幅圖畫對我嚟講係好大嘅意義，就係我做老師嗰陣時咧，都已經係理解到呢一件事情，就係我同唔同嘅即係可能校長或者係校監，其實大家睇嘅風景唔一樣。所以咧，其實就算我做老師嘅時候，校長要我做啲乜嘢嘅話咧，我都會盡量配合，同埋咧喺當中，就算有啲咩艱難，自己去學習咯。希望能夠係將來我有一日我做校長嘅時候，我會點樣去面對處理呢件事咧？但係我知道校長叫得我做嘅嘢咧，應該係有佢自己背後佢睇到個風景。正如而家我做校長嘅話，我都知道校監或者校董會，佢哋有佢哋自己去睇到個風景，係未必我能夠去睇得到。咁呢個我哋就要多啲去理解，或者係去到溝通，嚟盡量讓自己喺自己嘅角色裏邊明白咯。咁呢個係一個角色同埋思維轉變嘅過程。咁講一啲嘅例子俾大家聽。咁我曾經有一段好短嘅時間去幫另外一間學校，係可能喺佢個教師嘅發展或者成間學校成個嘅結構啊各方面啦。咁同期咧都有一啲嘅人去參與，有一位嘅主任啦，咁佢其實都去充當住一個校長嘅角色。咁就係正正就係佢因為一個有優秀嘅教師去成為一個主任，即係佢知道，我好有能力我去做，所以每一樣事情都係佢去做。我幫你教學啊，我幫你去做啲乜嘢，即係總之基本上學校有嘅嘢咧，咁佢都會去落手去做。結果咧佢就好忙啦，咁佢好忙嘅時候，咁其他嘅同事又會點咧？去到有陣時，可能有同事去到請假嘅時候，甚至乎會叫校長，喂，不如你去代課啦。嗱，我又去代課。咁當其時我都會同佢講，其實我哋個角色唔係去到代課，唔係我哋做唔到。你叫我掃地，我都可以掃地，我都可以做到唔同嘅事情。但係我哋嘅唔同嘅角色有唔同要去做嘅事情。佢要去坐定定去諗，你而家係啦，人就唔夠啦。咁你會點樣安排？點樣安排今日嘅活動啊？今日嘅流程啊？或者今日嘅人手有邊啲嘅資源可以調動？有咩課程啊？或者各方面可以調動，令到今日可以去到處理得到，而你係可以騰出嚟去到睇究竟有啲乜嘢嘅情況你要去處理。我自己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個角色同思維嘅轉變，我自己都經歷過一個好艱難。我初初做校長嗰陣時，其實開頭我相信頭一個月，我真係非常之有放棄嘅心，因為當其時咧我係第一間做校長嘅學校啦。當其時嘅校長咧係即係唔係全時間嘅校長嚟嘅。咁管理學校咧都落入我哋一個課程主任、行政主任手上啦。咁其實對於我嚟講咧，一路以嚟做主任咧都係即係管理咗好多嘅事情。其實對我嚟講咧，我就諗，其實校長同埋主任可能爭個簽名、簽銀行名，未必簽得到啫。咁其實同家長啊、課程啊或者各方面運作，其實我都好熟悉喎。咁其實應該就唔係咁大嘅問題。但係其實原來喺第一個嘅月、第一個月嗰陣時，我就已經發現到，其實原來身邊嘅唔同嘅人，係對自己校長呢個角色嘅期望咧，其實係嗰一級係好大級嘅。所以咧，我自己都一路而家帶領住我團隊，我啲行政嘅團隊，我會裝備佢哋去成為校長嘅時候，我都一路會係將呢啲佢哋將會要面對啊，或者佢哋將會即係有啲要大調整嘅情況，去讓佢哋能夠知道，使到佢哋真係去做校長嘅時候咧，就唔使咁大級，係好難過。但係好當其時都好感恩啦，喺大學裏邊咧，又都有我嘅老師啦，亦都亦師亦友咁一路陪伴住我走過嗰一年嘅道路。咁所以其實除咗我哋要有思維轉變咧，其實有同行者咧都好重要嘅。咁講完第一點之後咧，咁啊再講我哋究竟作為一個校長點樣建立優質嘅教師團隊咧？其實一句説話佢講得好好嘅，一個人咧可以走得快，一個團隊咧就可以走得遠啊。咁咧所以我哋做校長最另外一個工作就係要去建立我哋嘅一班嘅隊工，係
其實我哋喺香港教師嘅流失率都好高，工作量大啦，壓力大啦，薪酬亦都相對可能小學、中學又未必咁高啦。咁其實如果作為校長唔識得去到管理個團隊，留唔住一啲個好嘅老師，其實學校就真係好難去發展。所以我哋要學識點樣去建立團隊、培育團隊同埋激勵個團隊咯。咁其實有一啲嘅策略嘅，咁咧就係要建立信任嘅文化啦，係都係需要係有好多嘅渠道俾同事能夠可以去分享啊，去到講佢哋嘅想法，講完嘅時候我哋係有回應，係去幫佢啦。咁呢一個係一個心理安全嘅討論空間。當佢心理安全，自不然就係其實每一個老師都好優秀。其實在於我嚟講，每一個老師都好優秀，因為其實大家都有自己嘅能力係可以貢獻到出嚟，只係可能係有冇一個安全嘅空間，讓佢能夠願意去到講多啲，去貢獻到佢自己咧。亦都係話其實係清晰嘅負責人啦。咁我哋對口揾到人，亦都係要知道每一件事情都唔好留有一個灰色嘅空間。呢個唔係我做過，嗰個唔係我做，而係話即係我自己都好崇尚呢個五常法嘅。咁所以咧就知道每一個位置其實唔好留有一個夾縫喺度咧，讓大家都好難去到處理或者會產生其他嘅問題，而係每一件事情都能夠分得好嘅時候咧，大家就好穩定咁樣嚟到去工作，嚟到去發揮佢自己。另外就係話都要去支持同事嘅專業發展啦。其實我哋唔會擔，即係我自己起碼我唔會擔心一啲同事會唔會哇讀好多書啊，佢哋好叻啊，又或者可能我有啲嘢唔識啊，諸如此類要問佢哋啊。其實大家係一個隊工咯。其實最好嘅就係個個團，即係團隊裏邊個個咧都係一個精英咧，都能夠比自己更良好啦。咁我負責去編排佢哋咧，咁其實學校咧就真係可以大咁發展啦。另外就係要即係要認可同埋激勵同事咯。咁呢啲係講下理論啦。咁我又講下我自己啦。咁因為我之前咧我頭先講第一間由做老師到副主任、主任到校長咧，係即係一間學校裏邊咧，我有好好嘅前輩。我嘅第一任校長佢做得非常之好啊。好多嘅制度啊，又或者佢教識咗我好多嘢。咁喺2015年咧，咁我嚟到而家呢間學校啦，咁我可謂一個空降校長。咁我又講下俾大家聽，我點樣去建立團隊同埋一個心路歷程。其實我入去嗰陣時，我第一件事咧，我就要確立自己作為一個喺呢間學校校長嘅目標。咁我而家呢間學校咧係一間基督教學校啦，咁我自己係一個基督徒啦。咁我好希望咧能夠將天父嘅愛啦，去帶俾小朋友同埋佢嘅家庭。咁我自己喺呢度嘅時候就要去諗啦。如果我想咁樣做嘅時候，咁下一層係我要做啲乜嘢可以達到我能夠將小朋友咧，即係將天父嘅愛俾到佢哋咧。咁下一層就梗係小朋友要入到嚟讀書，你先至能夠接觸到佢同埋佢家庭㗎啦。咁如果再退後一步去睇，要呢一班小朋友能夠要個家長願意夠膽將個小朋友俾你，好希望將小朋友俾你嘅時候，我哋必須要有一個好紮實嘅課程，同埋我哋嘅理念要好清晰。咁而我哋呢啲課程同埋理念清晰，咁我點樣可以呈現？我都係靠一班嘅同事能夠可以先至能夠可以做到。我有好清晰嘅理念冇用，落唔到地咧，其實好快大家都會明白。咁好啦，而呢班同事能夠去達成咗呢個目的，我再翻落最後一層就係，其實我要做嘅咧就係一定要創造一個良好嘅工作嘅環境同空間俾一班嘅同事。咁呢個咧我都一路同同事講，呢個係我個目標嚟嘅。咁所以咧我都好致力咧去做咧，俾佢哋有一個良好嘅工作嘅生態，以至到佢哋能夠可以發揮到呢個嘅課程，使到咧吸引到家長去報讀我哋學校，係成為一個即係我哋真係將愛去帶出去個學校。好啦，確立完目標之後咧，咁啊第一件事入到學校咧，我就火速咁樣去認識啲同事啦。我點樣火速咧？咁我就攞個即影即有相機咧，第一日咧就同每個
同事咧就同佢哋影張 selfie 啦，跟住叫請佢哋喺上面寫個名啦，然之後咧我就將佢掛喺我個位嗰度咧，我每一日咧我就對住佢哋個樣記下佢哋個名啊，同埋咧我都話俾佢聽，我為你祈禱㗎啦。咁於是乎咧，其實我好短時間真係好快就可以認識晒啲同事，起碼叫到個名啊嘛。咁咧之後咧就係需要深入交流啦，咁我都用咗一段時間咧，真係逐個啦。咁我係希望我都同同事講，我唔想喺個辦公室裏邊咧去傾，可能喺一啲嘅喺一啲課室裏邊啊，坐埋一二角啊，即係現科無一啲，但係真係去聽佢對學校嘅一啲嘅想法啊，或者係佢自己本身想做啲乜嘢啊，咁樣去交流啦。之後咧都要細心觀察究竟成個環境做啲咩？所以咧，我第一年咧，我係冇話要改革過任何嘢。我話唔緊要嘅，你唔使你哋自己，即係你俾我睇到你哋之前係點運作，我哋繼續去做，讓大家安全咗先。然之後細心觀察有邊啲個位係可以去到改，或者可以係我哋慢慢去調節嘅時候，咁其實同事都會舒服咁樣樣去到慢慢去模組翻而家呢個着樣式啦。然之後咧，真係去逐步去引入咯，即係有一啲個位，大家都覺得棘棘地，我哋一齊啊，咁不如我哋一齊去改變啊，或者我哋一齊去做一啲嘅情況，或者去做一啲嘅嘢啦。咁亦都咧，呢個訴説心事咧就好我因為我覺得咧頭先講話大家睇嘅風景唔同，我一定要將我睇到個風景要話俾咧我啲同事聽，讓佢哋係咁，即係佢睇唔到都想像一下個風景係點嘅時候咧，有陣時開會我都會同佢講嗱，我有啲心事要同你哋講。咁尤其是特別係初係優質幼稚園計劃底下嗰啲人手比例啊，或者個工作啊，又或者各方面啊，我哋會唔會需要裁員啊？我哋點樣樣去做啊？我擔憂啲乜嘢？我真係會喺個會議嗰度同同事去講，我哋係真係一齊去到做，一齊去到諗。咁我嘅責任就話，我一定會保障你哋嘅，我點都一定係會我點都即係用我最大嘅努力啦，去到保障你哋嘅工作。咁其他嘅我哋就一齊去到做啦。咁喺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個團隊就會比較緊密一啲咯，同埋要真誠真係去關心去關懷。我頭先講會為同事祈禱，我真係會去將佢哋嘅事情咧，即係擺喺心上，即係關懷佢哋，同埋火速嘅回應，唔單止係我係嗰啲私人事，而係話其實喺個會議，我想講我初去到嘅時候咧，我都試過我開職員會咧係鴉雀無聲嘅。咁喺呢個鴉雀無聲嘅咧，係大家係真係大家檢討嘅時候去講咧係唔講嘅。咁我就讓佢哋可以，我哋真係停頓，咁大家諗下咯。咁即係鼓勵大家去講啦。慢慢嘅時候咧，即係大家都習慣去講嘅時候咧，咁大家都真係將佢睇到嘅地方去講嘅時候，我哋下一次再去做活動嘅時候，我哋就真係去到去改善，又或者佢哋去講完之後，我哋啊即時去到有一啲個回應。咁當然啦，得與唔得，我哋都會溝通咯。咁呢個係我喺我自己我今年嚟到呢度都踏入第10年，都已經過咗10年啦。其實一路以嚟同我團隊嘅同事咧，我哋都好好咁去緊密去合作嘅。咁呢個係我少少分享啦。咁啊第三啦，課程執行咧就去到策略嘅規劃啦。咁其實咧，教師就負責執行課程，校長咧就規劃未來。咁呢個就係可能我哋要睇下發展嘅趨勢，會唔會而家 AI 有好多啊，或者而家推動正向教育啊，又或者好多而家多元文化要共融啊，中華文化，又或者家校協作，有好多呢啲嘅趨勢喺度講嘅時候，咁我哋自己點去回應咧？我曾經有聽過一啲嘅即係大學嘅，即係大家有教大學嘅學生有同我講，佢話啊，其實我即係話可能個校長有陣時即係話啊而家要去做自由遊戲，我哋就一窩蜂就去咗做自由遊戲，又或者係我哋而家要做正向教育，一窩蜂去做正向教育。其實我哋一定要去到企定定去諗下我哋自己對幼教嘅睇法。
我哋去理解究竟未來，因為其實而家以前咧，可能我都可以未來10年睇，但係而家可能我講緊2、3年，我都已經唔知變化成點，因為 AI 嘅世代已經唔係我哋能夠可以預知或者控制嘅狀況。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要諗，究竟我哋要培育緊啲咩小朋友喺未來佢能夠去面對呢啲咁多變化嘅世代，我哋要企穩企定咯。咁所以除咗係話我哋一路吸收唔同嘅，我哋去睇究竟我哋要點樣做之外，亦都唔係話為咗要去改變而去改變。咁我自己就係有個我自己亦都會係因應係學校嘅一啲嘅可能每一年嘅問卷調查啦，咁亦都分享一下我而家我做緊嘅，就係因為其實喺問卷調查底下，咁我哋其實咧無論家長啊，我哋教師團隊又或者其他嘅持份者嘅話咧，其實我哋都係好高分下嘅。咁但係我會去發現，咦咁多年嚟都係維持咗嗰個幅。我會睇到其實唔同嘅家長啊，唔同嘅小朋友啊，都有少少唔同嘅同事，但個分數都係差唔多嘅話，咁即係就話俾我聽，其實我哋嘅水平已經可能已經去到一個位嘅時候，咁我哋如何去突破咧？咁所以咧，我就會去組織同事，有一啲嘅係資深一啲嘅去研究下學校嘅課程啊，或者一啲嘅安排可唔可以分開下，又或者可以點樣整？因為我哋知道個餅咧圓形嘅就係圓形嘅，你點樣你只係會加嘢減嘢，你都係個圓形嘅餅。但係我哋要揼爛咗佢，我可以將佢慢慢砌翻成型都可以，咁所以我會安排同事係咁樣做啦，亦都有一班有能力嘅同事又幫我係理論啦，又或者係幼兒教育嘅研究裏邊，我哋一齊去到盡心去傾㗎，然之後我哋再去結合咧，一齊去創設一個新嘅課程，以至到其實我哋係一個群體，而我哋將來我哋就算有任何嘅成績，都係我哋所有人一齊到係一齊去擁有呢一份嘅成績咁。所以其實我講緊呢個回應係要睇翻自己學校或者係自己我哋嗰個嘅理念，我哋嘅需要嚟到去做，而唔係話去睇個趨勢係要點做，我就要跟住去做。呢個我哋係需要去諗一諗咯。咁所以咧，今日總結啦，從優秀到卓越嘅3大嘅轉變啦，就係一定有思維嘅轉變。我唔再係老師啦，我要係一個校長，要去有唔同嘅面對能力嘅提升，係話除咗我係個人嘅教學，係希望成個團隊都有咁樣樣嘅能力。另外就係視野嘅擴展，係除咗我自己去睇到嘅時候，要去到收集好多唔同嘅一啲嘅資源或者資料，令到我能夠有多啲嘅基礎去明白咯。咁所以咧，我相信啦，係一個嘅優秀嘅教師，係我哋作為校長嘅一個基礎。所以咧，都喺呢度咧，都祝願啦，每一個嘅我哋喺當中嘅都成為一個優秀嘅校長啦，去到成為幼教啊，每一個家庭啊，又或者咧係呢個社區嘅祝福啊。咁我喺呢度分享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多謝晒關山校長嘅分享。咁咧，我哋都會有時間咧，可以俾我哋嘅與會者們咧，可以提問一條問題嘅，睇下有冇與會者們想問問題先。有冇人想問問題？你都可以問嘅。有冇啊？冇。冇嘅話咧，咁我就啱啦，我就可以攞咗呢個 quota 啦。咁我就想問下關校長咧，其實咧，回想翻你當時轉變成為校長，你邊一刻叮一聲覺得自己我 ready 啦咁樣咧？定還是你喺坐嗰個位嘅時候，其實你都唔係都有啲驚驚地喎，要邊學邊做喎，定係點樣咧？咁樣。其實真係一個好特別嘅，我可以形容為一個真係一個專業發展咯。當其時其實我作為老師嗰陣時，我都冇諗過自己會做行政啊，又或者去做，甚至乎做校長。但係咧，去到做老師，做到某一個位置嘅時候咧，即係做到一個點啦，我哋可以講話嘅時候咧，即係一個專業發展。我成日都形容俾啲同事，我都係咁樣講嘅。我話咧，其實我哋好似 BB 咩係 BB 個發展，咪就係飲完奶，跟住佢要食飯、食固體嘅嘢就係咁。
好似我做校長，我做老師咁樣樣，去到一個點嘅時候就要已開始做下行政咁樣樣。我覺得係一個專業發展嘅需要，嗰、個位就係咁。咁至於即係驚驚地啊，或者我其實我真係冇諗過，或者係其實嗰個角色裏邊有啲咩挑戰，我真係好，我都係一樣咁講啦，好感恩，即係有好好嘅前輩，佢一路去到俾一個好好嘅 model 俾我睇到，亦都係一路做嘅時候，其實我覺得最重要就係願意做同埋願意學咯。頭先我講話，佢叫我去做嘅時候就好，我好順服去做嘅時候，每一路做嘅時候就一路有唔同嘅人去教。其實冇一個係話蝕底啊，或者做多咗。我覺得越做得多嘅時候，就係越賺到嘅係自己咯。所以其實都即係好鼓勵啦。我哋嘅與會者啦，即係其實我哋可以好似我哋而家讀校長嘅課程啊，可以增潤到好多啊，又或者可以識到好多朋友啊，又可以理解唔同學校嘅發展，都好好噶。好啊，唔該晒你關校長一個好真誠真摯嘅分享啊！好，唔該晒關校長。